Ivy 嘅高級文憑畢業嘅學生啦，亦都係 DI 嘅學士學位嘅畢業學生啦。我哋而家創辦咗一間運動治療嘅中心。我係 Ivy 生物醫學高級文憑嘅畢業生，而家喺公立醫院度做副醫務化驗師。我係阿 Roy 嘅媽媽，我叫做 Eva， 即係有今日嘅成就同埋有今日嘅事業咯，即係從來都冇諗過呢一樣嘢。我是 Dudu， 我是 Angie 的媽咪。當初呢都沒想到她有今天的發展，讀到碩士畢業，我就很開心。我中學已經是一個龍舟的運動員，因為我受了傷之後，其實媽咪找了一些相關的課程給我。因為 VTC 它由 Diploma 到 High Dip 以及去到 Degree 都是我喜歡的運動科目，我就想用自己的經歷和自己的知識去幫助更多不同的運動員。讀的東西和他真的做現實的東西是差不多，開心很多的，師生的關係也是很好，這個是我感受到的。我做化驗都是源於媽咪的，我小時候都是跟媽咪看一些醫學的戲，肉骨茶、鑑證先鋒、YALO 那些。對於醫學裡面的化驗都感到很有興趣，所以我就做了化驗師。 DSE 之後本身都想著不如回加拿大讀書啦，但是呢我得她一女，我不捨得她離開我，再加上呢那時候她舅父都是 Ivy 讀過的，後來知道 Ivy 咧都有生物醫學呢一科，有銜接到大學的課程啦。咁就揀 Ivy 嘅高級文憑嚟讀。興趣係對佢嚟講係一種動力咯。初初都未有好投入㗎佢，但係讀讀下咧，因為自己興趣咧，就好似讀過上癮咁啊，繼續 keep 住讀落去啦。Ivy 讀書是很開心，即係同啲同學一起做 practicals 都很開心。Ivy 咪有啲咩祖爸祖媽嗰啲咧，佢都係做祖媽嘅，佢即係人生積極咗咯，社交應酬都叻咗咯。實習之後咧，都翻嚟同我講所見所聞啦，同埋佢都同我講學校啲老師對佢好好，即係教佢哋點樣啊博雙去大學，再點樣去攞到化驗師牌啦。要成為一個註冊的運動治療師咧，要很多 practical 啦，好多實踐嘅經驗啦，先可以攞到個牌咯。Ivy 嘅老師咧就好似我哋嘅人生教練咁樣，佢會揾好多嘅實習機會俾我啦，例如做一啲臨場嘅 on field 啦，我哋叫即係軍醫啦，俾咗呢啲機會我去實習多啲，從而令到我更有自信心去繼續行落去咯。佢而家嘅創業啦，咁老師都仲喺度亦師亦友教佢點樣行呢條創業個路咯。我一入到 Ivy 第一堂咧，佢又俾咗一張 full chart 俾我，點樣去攞到一個醫務化驗師嘅牌。我跟住個 guide 一步一步咁樣升上去，咁我就攞到牌。我而家喺公立醫院度做，都見到好多 Ivy 嘅師弟師妹一齊做同事，都好開心嘅。嗰陣時係我最高峰嘅時候，咁但係正正就因為一啲傷患，令到我真係冇法繼續延續落去啦。咁所以係有遺憾嘅，對我嚟講，我自己就其實真係好大嘅轉變，因為 VTC 俾咗一個我有興趣嘅科目去進修啦。我冇諗過佢有今日嘅發展嘅，由 diploma high diploma， 即係想唔到佢會係繼續讀呢個學士學位，佢仲要去有翻佢而家嘅事業，開到佢自己嘅公司，佢揾到佢自己嘅目標要點樣行，係喜出望外咯。因為行行出狀元，你始終有條路你行噶嘛。Ivy 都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嚟噶嘛，好似我女咁佢。都是由 Ivy 讀起，而家已經讀碩士，始終會有出路的一個人。每一個小朋友都有不同的個性，有不同的發展，一種教育就不是可以給所有的小朋友的，我們都要找合他的興趣和合的課程給他們去學習。阿 Ro 是一個很好的一個例子，他由這個高級文憑去到這個學士學位，跟住最後都找到他的事業。在電視直播我都會見到他的，因為球隊會受傷的時候，他會拿個急救包就出來就幫球員做治療這樣。他的事業是可以幫到人，是我覺得很驕傲的。
媽咪其實咧，不論我讀書又好，到事業都好咧，其實佢哋都係百分百支持我嘅。最主要佢翻嚟就有飯食噶啦，就係咁簡單，因為佢好餵食。我最想同媽咪講嘅説話咧，就係好多謝佢啦。無論我遇到咩困難都好啦，佢永遠都係做我最大嘅後盾咯。我要多謝媽咪喺背後一直支持我，一路鼓勵我努力工作。你開心，我就更開心。仲有咩好啊？再講就喊噶啦。